好啊，係你好啊，姐姐係點樣咧？啊，分享下你嘅故事啊！係咁樣嘅，小圓姐姐，我想講下我嘅故事啦。係即係咩故事咧？咁嘅，我4年前呢，就喺抖音呢識咗個男人，佢比我大10歲嘅，嗯佢佢係喺順德開廠嘅，嗯，佢有個仔出咗國啦，哦，咁就有好有錢個㗎喎。有個女嫁佛山嘅。哦，咁都好有錢㗎喎。我識佢嘅時候呢，佢老婆已經過身啦。哦，咁名正言順咁樣喺埋一齊咯。如果係咁樣嘅話，咁嘅我當時呢就喺中山工作啦，嗯佢就開車過嚟中山約我食飯。嗯我一開始呢就當佢係朋友嘅啫，嗯，但佢後嚟呢食咗幾次飯啦，佢就唔肯返順德啦。唔得啊，唔得，唔肯翻順德啊，唔肯翻順德啊。佢就夾硬帶咗我去308啦。隔佢唔肯翻去啊嘛，就硬帶我308。當時我係唔願意嘅，唔願意，咁你點解夾硬啊？俾人拖咗去啊？可想咁鬼暗眼白。鬼暗眼你都噏得出嚟嘅？但係佢去咗房間後呢，就送咗條嗰啲鏈俾我啦，嗰啲即係周生生嗰啲啊，周生生係咩嚟㗎？即係嗰啲純金嗰啲啊，嗯，純金999呢。知道啦，知道啦，知道，送咗條鏈俾你。有發票嘅，有就係發票啊？咁原因，就係咁原因啦。咁，就咁同佢發生咗關係啦。係夾硬嘅定係點啊？即係即係自己又可能當時收咗，又有啲誘惑咁啦。唔係夾硬嘅。啊，一開始呢，佢係冇問題嘅，個人好精神噶喎。哦，個伯父。但係佢篤咗幾篤之後呢，個面就開始變黑啦，口呢就嘔啲白泡啊！當時我真係好驚啊！我都驚啊！你咁樣講。係啊，真係好驚啊！我當時，我就自己掹出嚟啦。我送咗佢嗰啲加十字嗰啲啊。哦，醫乜嘢院？咁醫生呢就話佢食咗嗰啲嘢啦，食咗嗰啲補品啦，導致呢就心血管啦方面呢出現問題。好彩呢我送得及時啫喎。如果唔係釘雞就密實噶咯喎。後來我老公知道呢件事啦。已經當時我哋好嘈啊，嘈到即係佢話，即係如果原諒呢就好好過啊。因為當時我哋已經中間有2個小朋友啦。佢哋話唔原諒就即係唔原諒就離婚噶啦。咁到底原定係唔原啊？我就睇2個小朋友份上，我都好想繼續過嘅。咁到底有冇原諒你啊？你想原諒人哋定人哋想原諒你啊？佢係選擇原諒我嘅。佢選擇原諒你嘅，咁有咩事啊？而家？我都有心改過啦，想同佢一心一意咁過啦，為咗佢2個小朋友，係咪啊？我聽你把聲都覺得你會回歸。但係我就想同你，即係同你講啊，最後幫我解決啦問題咯。咩事？但係諗唔到佢唔信我嘅，工資都唔分俾我嘅，1分都唔俾我嘅。工資1分都唔俾你啊？係啊，
就經常查我電話咯、微信啦啲聊天記錄啊，哦仲變態到咧偷偷喺即係車邊啊，同我車上邊咧同我電話就安定位啊，加屋企啊嗰啲啊，即係個角落頭啊又安攝像頭啦，嗯啊，然之後我舊年年底啊返外家，即係參加同學聚會啊。啊參加同學聚會，當時我哋唱 K 咧，唱 K 到2點啦，我就冇返屋企，做咩我就唔返屋企？住喺我2點啦嘛，太夜啦，我就冇返去，我就住喺我媽外家度。啊啊，當晚咧，佢就打10幾次微信電話俾我。哦，你老公喎？哦，啊我好煩啊！嗰時候就打過咁多次，我就好煩，我冇接。嗯所以咧，我就第二日返到屋企嘅時候咧，佢就發癲啦，佢就買咗幾支嗰啲清洗咧，夾硬清洗我嗰度。佢買幾支清洗嗰啲嘢清洗你啊？啊，就哎呀，我仲綁起嚟打我啊！我已經話俾佢知啦，我就係去同學聚會咋，佢就係唔信我，仲之後就經常對我冷暴力。啊後面我就搬咗出去一個人住啦。搬咗出去一個人住啊？因為我忍受唔到啦。你忍受唔到佢咁樣對你？我想就冷靜下，想對住佢呢啲行為，我就即係快要崩潰啦。咁崩潰嘅話，咁你搬咗出嚟住咁點算咧，細佬哥？我當時真係冇辦法啦，佢咁對我當時就係諗到冇辦法面對佢啦。幫我點讚啦！如果你冇辦法面對佢嘅，我叫啲人點讚，然之後上個燈牌同埋人氣票先啦，好唔好啊？幫我上個燈牌同埋人氣票，將你嘅讚點到50萬讚。你面對唔到佢嘅，等我嚟面對你啊！好唔好啊？呢個Sam哥又出現啦嚇！當初咧，佢就話好好同我過噶嘛，點知佢依家越來越變態啦。我搬出去嘅時候，我就想靜下噶咋。但係諗唔到咧，上個月我同學去宿舍同我傾偈嘅時候，佢竟然打人哋啊，仲話我同學勾引我啊，勾搭我啊，仲話我同學啊，仲打人哋喎，仲話如果想過咧就返屋企好好過，唔想過咧就離婚啦，不如咁啊！你話呢啲男人我仲繼唔繼續啊？哇！直播間嘅朋友仔，你話繼唔繼續啊？你話俾我知啊！唉，我都唔知你今年幾大啊？我38啦。你38歲啊，真係38婦女節都過咗啦。我心真係好攰啊！小賢姐姐幫下我啦。我聽到你，我個心都好攰啊！你知唔知啊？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呢？俾啲問題佢啊？有冇人啊？冇人嘅，等我噶啦喎！阿 Sam 哥喺唔喺度啊？Sam 哥啊！Sam 哥，Sam 哥唔喺度嘅，我嚟個匿名噶，有個人連咗上嚟，我唔知佢男定係女嚟嘅。喂？唔出聲嘅，嗰隻匿名連咪嘅。阿 Sam 哥啊，Sam 哥你今日發瘟喎？今日真係冇人拉你連上嚟喎，你冇辦法噶咯喎。我問你啊，咁你無啦啦，我留翻啲呢個我是青春啊！呢個姐姐仔好正經嘅呢個姐姐仔。喂？
喂，姐姐仔，係點解而家我點解覺得好似你哋好似好得閒咁嘅？姐姐仔，呢個30幾40歲呢個年紀唔係應該去揾錢，然之後好好地去養育自己啲仔女咩？邊有咁多時間去又撩呢個撩嗰個，又同學又呢個嗰個，反反覆覆人哋都嗌你翻去同佢好好過日子啦，又去同學聚會。你唔知同學聚會係最容易出事嘅咩？啊？喂，你講啊，姐姐。但係佢咁樣嘅嗰個態度啊，你講啊，姐姐，你下邊呢個匿名姐姐。我覺得話我已經係本身係好發過姣㗎。啊！梗係你老公原諒你都仲做話煩添啫！哎呀，你嘅人都你老公都原諒你好多噶啦，你仲是講離婚添，係。但係佢唔信我啊！佢偷睇我啲文都冇信字你啊！啊！而且你本身偷入都咁多次，偷入都咁一次啦，你仲信你老公點相信得過你啊？係咪啊？仲對我冷暴力喎！你唔好話責怪你老公啦，你唔好責怪你老公啦，你老公你本身你都係唔做唔正噶，你走出嚟偷食啊，偷食梗係唔放過你啦，係嘛？姐姐仔，其實我覺得你呢個老公已經好大度啦，你咁樣去咁樣嘅行為，佢仲原諒你，嗌你翻嚟過日子，你仲要反覆幾次再去做令人哋最容易誤會嘅嘢，唔知你有冇發生？但係你呢種行為咧，就係人哋肯定會有好大嘅疑心嘅。本身你老公好大度噶啦，你偷食都唔打你。佢點大度咧？我想問下佢點大度咧嚇？咁唔大度咧，你出嚟偷食，而家我放個你人，怕你有第二次咧、第三次咧，係點啊？問題係我冇出軌啊！問題咁你本身你都係唔正噶嘛，你做人啊，冇放過你咧。唔可以咁定死啲人，即係只係一次就咁定死人噶嘛。我只係去下同學聚會啫嘛。我同你講，姐姐仔，同學聚會，我個堂會就係同學聚會，自己3個仔女，然之後翻去就係因為同學聚會，然之後3個仔女都唔要啦，而家又同學之間又另外又成咗家啦，造成咗幾多個家庭嘅問題啊！所以有好多行為，我覺得呢個時候更加多嘅就係照顧好家庭，教育好個小朋如果佢唔友。信我，就可以攞呢啲嗰啲嘢嚟整沖洗液嚟清洗我，就可以綁我打我嗎？你都知道你老公已經係有呢個疑心病啦，然之後你再去同學聚會，然之後人哋打電話俾你，仲要成晚，咁你係咪人哋覺得本身就有呢個問嘅？咁你再做出啲咁樣嘅行為，咁係咪本身呢個男人有咁樣嘅呢啲諗法疑心，係咪都好正常咧？個死佬真係，唉！唉，本身你都係發姣啦，陣時咁老嘅人你都制得過噶吓？你醜唔醜噶？啱啱87日咩嚟咧？我想問下我幾時合法姣咧嚇？咁唔係啊！你結婚咗，你咁多人都差唔多醫院嚟知你啊，係嘛？之前你唔發姣，你老公咪會放過你咯？點知道你要咁搞到你咁嘅？你咁貪，又貪錢又發姣咧，係嘛？你信你如果佢咁樣嘅人點樣過啊？係本身你做唔正先，咪點樣過啊你啊？做人啊，你自己你都要低頭認罪啊你啊，係嘛？姐姐仔，其實我覺得你而家發生咗咁多事，其實就係你嘅原因引起嘅。然之後咧，到咗而家你仲唔自己去好好地去反省，仲一味咁樣去責怪你屋企嗰個係點樣變態。其實好多原因係你自己引起嘅。
唔係佢想去咁樣去做㗎。咁你睇下佢係咪呢啲侮辱人格啊？點侮辱人格啊？佢攞啲嘢清洗咁樣，唔變態嗎？唔侮辱人嗎？咁你咁你係咪第一次人哋已經係原諒咗你，嗌你翻嚟好好地過日子啊？然之後你第二次又去同學聚會，電話又唔接。本身呢個男嘅可能係好愛你嘅，佢就係唔允許你有呢啲咁樣嘅乾淨，你覺得正常啫？只係你自己認為正常。所以我覺得你要自己去檢討下自己邊啲行為引起人哋會有另外咁樣嘅做法。你如果想過日子嘅，你就好好地檢討，好好地翻去照顧好呢個家庭就 OK 啦。40歲都差唔多乾柴啦，你仲要呢度撩人嗰度撩人，有咩咁好撩呢？問題我清清白白啊！你清白，你第一次差啲都搞出人命啦！清白，清乜嘢白呢？清白添，仲要搞出人命嚟添啊！你都搞到人啲，哎呀，差啲瓜老襯啊！你都啊。其實你而家老公呢種咁樣嘅狀態啊，你一係咧你就放過人哋，好好地同人哋結清咗呢個關係，你出去點玩就點玩；一係咧你就自己好好地回歸家庭，好好地照顧呢個家庭。你而家你仲去問你老公嘅各種嘅問題係冇用嘅，你只有去改變你自己，等你老公放低對你嘅呢之前嘅呢啲成見，係要用你嘅行為嚟去等佢相信你噶。問題我冇督啊，冇督過，佢就懷疑我同我督嘛。你明知道呢啲咁樣嘅行為都咁敏感啦，你係因為咁樣嘅事，你老公先至對你做出種種咁樣，你覺得係侮辱你嘅行為，咁你仲要去製造呢啲咁樣嘅機會，等人哋去誤會你，咁呢個係你老公嘅問題定係你自己嘅問題咧？阿 Sam 哥你講下啦，佢男嘅中意督嚟督去嗰啲，等佢講。我讀書讀得少，咩叫督？發溫啊，Sam 哥嚟。我讀書讀咗好多年㗎，我3年級我都同講，我讀咗3年，留學3年，好多同學㗎，但係都冇人嬲我同學聚會。即係我哋首先唔好話一下就判決呢個靚女有冇做對唔住佢老公先啦。其實佢本身咧個出發點係錯咗咯，係嘛？夜不歸宿，點解佢唔同佢老公講聲咧？佢翻到外家咧，喺外家點解佢唔接佢老公電話咧？所以你老公咁樣去對你，係上邊你一樓嗰個係邊個嚟㗎？1米嗰個係心好涼啊，明唔明白啊？你哋你問阿 Sam 哥涼唔涼個心？我涼咩啫？我話你係抵嘅，你老公咁對你係抵你㗎，唔值得幫你㗎。同學聚會唔代表乜嘢，但係你嘅行為好令你老公去懷疑。唔通你哋個次次同學聚會都係咁㗎？你哋俾你哋諗到咁猥瑣㗎嗎？冇人話你猥瑣，係你自己搞到自己，令你老公去懷疑。本身你自己嘅行為不檢，點解你老公會咁樣去懷疑你呢？你有冇檢討下自己？你返外家點解唔可以光明正大接電話？你老公唔攞碘酒幫你洗乾淨，你偷笑啦！如果你係清白嘅，點解你喺外家唔接個電話？點啊依家？好檢點依家啫，但係你老公都懷疑你啊！同學聚會本身佢個含義已經好帶於貶義詞嘅，明唔明白啊？好多人打住同學聚會去勾3搭4嘅，你明唔明白？加上你老公打電話你又唔接，代表乜嘢？身有事咯。你仲要話喺外家，連電話都唔敢接，講出嚟都冇人信你啦。
Sam 哥都好想幫你啊，幫唔出口啊。你唯一可以嘅你翻去得嘅頭同個老公認錯，同佢哋解釋以後乜鬼聚會都唔去啦，最多同阿森哥聚會啊，咁就算啦。連續打咁多次電話，同學會話我㗎。同學緊要啊，同老公緊要啊。如果你認為同學緊要，你咪同佢老公講咯。你話我同學好緊要㗎，我唔同你過，我要見我同學咁咪咯，冇問題嘅。我相信你老公批你嘅。咁佢同學聚會咁都唔咁樣理解我，咁樣點過啊？咁你如果係要咁樣堅持你嘅觀點，你唔使揾小圓啊，你自己可以決定啊，唔使喺平台講出嚟，要人哋教你點樣做啦。你都已經有咗答案咯。我相信你平時嘅行為，仲想同佢好好過㗎。阿靚女啊，你自己諗下你平時嘅行為點樣，你自己心知肚明啦。如果你平時係好嘅，你老公點會懷疑你啊？佢經常提出話我曾經同個老男人話我話搞到人哋馬上中風，仲話我賤。都話一句講晒啦，你平時個行為值得你老公去懷疑。你本身之前都肯定有前科，如果我相信作為一個男人，作為一個老公。愛個老婆嘅，佢一夜唔翻去同學聚會，我相信佢唔會第二日會攞乜嘢去幫你清洗。你肯定有嘢瞞住我哋啲網友，你未講真心説話。但係嗰個男人食咗藥㗎。你唔好講，但係你老實講，你以前有冇咁嘅行為？唔關我事㗎。唔關你事，關你老公事啊？當時我都馬上掹出，我已經係即刻送佢醫院㗎。咁即係話你啱啦，你老公錯啊，係嘛？我哋唔好講嘢，我問你靚女，之前你有冇咁嘅行為令你老公好嬲？你有乜嘢瞞住小圓？有乜嘢仲未講俾我哋知？你肯定之前有過咁嘅行為，所以令你老公咁做出咁偏激嘅行為。我係錯，但佢選擇錯喺邊？你嘅錯係錯喺邊？係咪真係勾三搭四？係咪有過咁嘅行為？如果冇，你老公絕對唔會做咁偏激嘅，攞嘢幫你清洗，佢唔一腳伸地翻去走你偷笑啦。我問你啊，等等先啊，Sam 哥問你啊，Sam 哥問你錯喺邊度啊，姐姐？嗱，如果呢個男人食咗藥，你點樣抗拒都抗拒唔到嘅咩？唔係啊，你等陣先，你問你錯喺邊度啊？喂，我係錯喺個男人馬上封咗啊，馬上，但係佢喂，係咪我啊？呢個姐姐你講，下邊呢個姐姐你講下。係咪我啊？係。我想問下嗰個靚女啊，你在唔在乎你老公嘅啫？在乎啊，唔係我都唔會。你愛唔愛你老公啊？愛啊。咁你愛你老公，你第一次你已經犯錯，你第一次你都已經犯錯啦，你老公都原諒你。你去同學聚會，點解你唔同你老公溝通好啊？你聚會點解要聚到2點啊？你11點、12點唔可以翻屋企嘅咩？你好重要㗎，你喺班嗰度我係人咁樣啊！你好重要㗎，你係人咁樣，咁你已經犯咗一個大嘅大錯特錯，你老公都原諒你，咁你要尊重下你老公，你去聚會你可以去，但係你要有個度先得㗎。咁樣你去咗聚會，你仲要由頭去到最尾，去到2點，人哋散咗啦。咁你要翻你外家，你唔聽你老公嘅電話，咁你係咩意思啫？你擺明你就已經唔係翻你外家啦，係正常人都知道噶啦。
但係佢仲未將佢之前我話俾你錯嘅聽，嘢講出我話俾你嚟。聽啦，偶然我會上阿小燕姐姐個直播間，我好少鬧佢之人。前肯定有我擺明講你，你係咩心態咧？你呢種人係水性楊花，我話你聽，你根本你就係想喺度兜搭男人，仲有你想冷靜一下，搬出去冷靜一下，點解你要叫同學翻嚟陪你傾偈？而且叫個男同學翻嚟叫你傾偈。嗱，好啦好啦，呢個姐姐真係等下先，我問你一句話，咁點解你要叫個男同學翻去同你你點解要行去個男同學行你嗰個住嘅地方傾偈啊？傾乜嘢啊？你哋我哋就平時咁傾偈咋，傾咩啊？Sam 哥會唔會傾同懷疑人哋喎？傾嗰啲滴滴嘟嘟嗰啲嘢咯。啊，係Sam 哥傾幾時傾下幾時下一次咯。你傾乜嘢啊？姐姐，你無啦啦你叫個男人入去傾咩啊？你話俾我知。同學聚會梗個男係多人問佢幾年時出嚟冇見咁啊，咯？傾下偈好正常啫，好冇？係咪？正常咁咪傾下約下一次咯。唔係，咁你孤男寡女，你有咩好傾啊？小燕啊，佢根本呃住我哋。你仲話正常，你都已經冇得救噶啦，靚女。我話俾你聽，而家你仲係在乎你嘅老公嘅咧，你乖乖地翻去向你老公認錯，你就話你唔好有下次啦，你端端得得咁樣去對你老公好啦，你擺正個心態啦，你再係咁樣落去，你老公唔要女，你邊個都唔要女啊，因為你本身嘅性格就係水性楊花。我係懷疑。幫我邊個唔點懷疑你啊？你一行出去你就唔見人噶啦，嗰種噶啦，邊個唔懷疑你啊？練唔到佢，佢係咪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啊？入到嚟嘅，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我真係頂唔順，我都唔知點講呢個姐姐仔好似佢唔知似唔似38歲嘅喎姐姐。冇辦法啦，呢個姐姐真係。練唔練上嚟先？唔練嘅話，我下一位啊！如果唔係嘅話咧，總結下俾啲人總結一下。叫佢大樂嘅呢個係咪佢嚟嘅？喂，你好啊，大樂，大樂啊，喂，係咪你啊？你匿名啊，大樂係咪你？係嘅，匿名啊。你係咪嗰個女仔啊？係嘅，匿名啊。唔係，我想同講啱先嗰個啫，大家晚上好嚇。哎呀，嚇死我啊！如果你我以為你啱先個女仔，我叫佢即刻匿名啊。唔係，我講佢仲要老公唔俾錢佢，原諒你都滿足啦，和口不能如初啊，姐姐。匿名嗰個係咪嗰個姐姐嚟㗎？嗰個姐姐唔匿名我倒數第一個睇下佢連唔連得到佢唔連就算數，你評論下佢就算啦。我睇下佢係咪邊個嚟嘅？喂，姐姐都好同我落去啦。喂，喂，嗰啲苦。喂，我聽日仲知啊，今日係之前。喂，我唔知道下邊嗰個啊。喂，你講下，你繼續講下，我睇下係咪佢嚟嘅。喂，你就係嗰個女仔係咪？唔係，我係新嚟。啊，你好，你好，你好。